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呢一期咧就做呢個 extension 嘅外牆翻新啦。其實都唔係翻新啊，因為佢本身都幾好嘅個狀態都。咁但係咧，唯獨是大家都見到啊，就係有水漬嘅。咁點解會有水漬咧？就係其實上一手業主咧，佢呢度就係裝一個水龍頭啦。咁啊裝到好高啊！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就覺得唔係好啱個位置啊。咁我就封咗噶啦。咁但係佢之前就已經有好多嗰啲咁嘅水漬啊。咁其實呢啲坊間都有好多方法去清理嘅。咁啊有啲買嗰啲強酸啊、citric acid 啊等等啦。咁啊專洗呢啲外牆啊、趴條嗰啲，我哋噴上去，跟住等佢10零20分鐘，跟住就揾個刷一刷，跟住就揾水洗就得噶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咁另外一種方法咧，就係我而家會做嘅就係反而我就唔想清咗佢啦，我就索性揾啲紅磚油咁啊油上去啦。咁話咪唔係幾好咧？咁其實都冇乜分別嘅，因為呢個始終外牆嚟嘅，即係你唔係室內嘅。咁但係咧，當然啦，如果你揾油啦，你盡量呢啲咁嘅水漬啊，即係洗一洗佢或者擦一擦佢，咁擦走咗佢會好啲。咁呢個係一邊啦。咁其實我另外一邊咧都係有少少嘅，但係我而家個水龍頭咧就轉咗嚟呢度嘅。咁就之前即係裝嗰陣時用啦，咁就啲水彈嚟彈去，因為我哋呢一區嗰個硬水個程度都好高啊，咁所以佢好容易就變咗咁樣啦。咁我最近就加咗個頭啦，即係1開2嘅頭啦。咁我會再揾條水喉駁翻長少少先至繼續用啦。係啦，咁呢邊都冇咁嚴重啦，即係因為呢邊新裝嘅。個牆身就都幾新淨啦，咁所以咧就專登咧就最近又係 B&Q 啊，佢成日都有做啊，好似3幾個月又有啊，咁啊買呢啲咁嘅紅磚油啊，咁就試下啦。咁另外買啲weather shield 啦，即係 weatherproof 嘅黑色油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油呢個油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千篇一律係同一個色嘅。咁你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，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油嘅時候咧，嗱，我拉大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會主體就由呢度啦，同埋由方向嗰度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其他都會補一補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啊，少少花啊，咁啊，盡量都補下。咁等成個整體上咧，你唔會覺得突然間有一個位係好新淨嘅。OK， 咁頭先講過啦，就係你油嗰陣時咧，你唔可以全部千篇一律同一隻色嘅，因為佢本身啲磚頭其實都係有深淺嘅。咁啊，你每油一次，油咗最淺色嗰個先，跟住一路加深色咁樣嘅。咁你有冇話哇又幾深又轉幾多咧？其實都冇所謂嘅，呢個隨大家中意嘅。咁最緊要即係油落去好順眼，即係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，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咁樣啦。係啊，咁嗰邊都係嘅。OK， 咁冇乜所謂話啊，你一定係點樣嘅，即係你總之油得自己好順啦。你亦都可以咧係全部油咗同一隻色先，跟住另外揾一桶油就係溝深少少，就間歇性咁樣油。OK， 咁都得嘅，咁都冇問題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就基本上係咁樣啦。咁呢個都唔可以話係翻新工程啦，但係呢個咧就係美化啦。咁佢其實呢啲嘢亦都冇問題嘅，即係你留喺度，你唔係不斷成日有水去滲佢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係啦。
咁有好多嗰啲窿位啊，我就好似鋪趴條嗰陣時咧，我就好似呢啲咁啊，我就揾嗰啲摩擦咧，咁就封翻佢咯。好似呢啲位啦，呢啲就本身冇嘅。咁佢呢啲有啲位要轉個窿啦，咁都冇辦法啦，即係盡量封到幾多得幾多。OK， 咁就開始油啦。好啦，呢罐就係之前3 for 2買咗嘅油啦。咁就試一試啦。嗱，一定要打開嘅時候溝一溝勻，因為佢本身都沉澱咗啊。你最好有個攪，專業嘅攪啦。但係如果冇就揾個螺絲批啦嚇。咁啊試一試啊，又唔好咁樣即刻油上去啦，就揾個邊位啊，咁樣試一試啦。嗱，咁啊少少地啦。嗱，試一試啦。啱啱就試咗嘅嗱。咁樣油啦，咁就盡量唔好油到嗰個 ponting 嗰啲位啦。OK， 嗱，睇落就都 OK 嘅，接近嘅。咁當然呢啲油係新好多啦，即係油落係好明顯地係唔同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就係頭先講啦，就話。你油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即係好似呢啲舊嗰啲咧，你都要可能要補一補嘅，即係唔可以話淨係油呢笪嘅，如果唔係會好怪嘅。即係你一定要有其他位咧都一齊去油嘅，係啦。咁睇落就 OK 噶啦。咁其實都好簡單，就咁油。咁油掃其實我油嚟油去都係用呢個啊，即係我發現呢一個。我都係 B&Q 買嘅，咁佢唔知10幾磅咁啊，有成好似都有6、7支嘅，咁我油嚟油去都係呢個 size 嘅4 cm， 咁因為好似例如咁啦，咁啊你可以控制到大細啦，同埋佢斜斜地啊，你可以咁樣掃咯，即係咁樣咯，係啦，好啦，咁而家我要先清一清呢度啦。咁就睇佢，等佢靚仔啲啦，咁就開始油噶啦，一路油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油啦。咁比想象中係要小心啲嘅，因為好容易掃到嗰啲 ponting 嘅，好似呢個咁樣唔覺意掃到啦。咁少少有得去啦。咁基本上係咁樣啦。咁即係頭先講啊，話你唔好成塊油晒啦，即係卡拉嘅。咁有啲深色，有啲淺色啦。咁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咁油咗呢度之後咧，俾大家睇下啦，離遠望係點樣嘅咧？嗱，咁樣嘅。咁而家睇就係比較鮮色啲啦。咁你所以其他地方咧都要間中都要補翻一兩下咁樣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油啦。好啦，咁好似之前咁講啦，其實咧就唔可以淨係油呢度嘅。咁啊一路咁樣都要油上去嘅。咁視乎大家自己個感覺啦，即係你要有幾平均 ，OK？ 咁我而家就呢度都係偏多啦，因為呢度始終係我主要復修嘅地方啦。咁其他咧就兩三個咁樣啦，咁樣一路咁樣游過去啦。咁啊都要花少少時間嘅，咁啊因為盡量唔好游出界啦。咁有個技巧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嘅，
如果大家例如你油呢塊，咁你如果你左右都油晒，咁啊好似油咗好多啦。咁如果你話好似呢塊咁樣，你想補翻少少嘅，好似呢啲位咁樣啊，咁咧你油咗其他之後咧，嗱咁啊嗰啲油數都差唔多冇油啦。咁樣咧就好細力咁樣掃下，係啦，好少，好輕咁掃下，咁樣嘅，嗱咁樣就得噶啦，基本上，咁就唔使成塊油晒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其實咧，我除咗我而家本色之外啦，呢隻係即係開罐本身嗰隻色啦。咁我就會溝多2次，深少少嘅。嗱，咁樣其實就已經得噶啦。咁你離遠睇咧，其實你已經唔覺噶啦。OK， 咁好似呢個我單會油啦，咁就成塊油咗佢啦。咁就算你唔係嘅，你話喂，我想就咁補一補呢個位，等佢冇咁焗啊。嗰啲之前啲 ponting 可能做得即係出晒界啊咁樣都咁你想我唔想油，唔想成塊油咁樣咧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其實都已經收貨噶啦，係啦。咁我話咩意思咧？即係會溝多2次咧，就係呢隻原色，跟住我會溝多一隻色，就係類似呢隻，一隻再深啲，或者再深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都冇噶，你都係加黑色油嘅咋。咁視乎你加幾多啦。咁唔好加咁多，你可能係1/10，或者然之後3/10咁樣啦吓，就已經得噶啦。OK， 好，咁繼續游落去啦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啊，咁其實呢個色咧就同原色已經唔同咗啦。咁係咪見到係有唔同啊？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我想要嘅效果，因為你見大家見佢原本啊，好似呢啲，咁佢同佢呢啲咧有啲係灰黑黑咁樣嘅。其實個感覺就好似而家呢個咁樣，就有啲似呢兩個嘅中間。OK， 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想要嘅效果啦。咁你成幅外牆咧，咁你卡啦咁有呢啲色，有原色，跟住有啲係呢啲咁嘅 mix 嘅，咁就勻循噶啦。咁我主要就係復修嗰啲水漬啦。咁你呢啲其實就間中補翻1-2嚿，補翻1-2個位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繼續做。好啦，咁就都用咗2-3日，油翻呢個外牆啦，美化翻佢啦。咁大家見到啊，其實都非常之簡單。咁好似我之前咁講啦，其實你唔使油晒所有嘅，因為有啲佢本身好深色嘅，你又留翻佢。咁有啲係好淺色嘅，而你又想真係冚咗佢嘅，你先至油。咁我今次復修翻嘅，其實主要係呢個位啦。咁如果大家記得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位啦，同埋嗰邊少少啦。咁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如果油呢個外牆漆咧，其實咧我溝咗2次啫。第一次就係呢個啦，去原色嗰個啦。咁呢啲就係佢本身嗰啲色啦。咁呢啲啦，咁有啲我都冇油到，係咪？咁嗱，呢個就係原色啦。咁跟住我就開始加油，呢個油即係冚咗主要嘅部分先。OK， 咁呢個油完之後咧，我就加黑色啦，就係變咗呢一個色啦。
OK， 咁再跟住咧就係最深色啊，就係而家最後先至做嘅就係呢隻色啦。OK， 咁其實佢差唔多好接近深啡色噶啦，即係偏深噶啦。咁但係佢又唔係黑色啦，當然係咪？黑色就係呢啲啦。但係你見到好似好似好近嘅。OK， 咁個 pattern 咧就係由淺至深，跟住原色嘅咧你就要油多啲嘅。咁我一路咁樣油上去嘅。咁其實有啲都冇油嘅，大家留意到啊。咁我就用即係之前個片中間嗰度咧就 show 過俾大家睇啊。即係你油完一塊之後咧，嗰個油數咧剩翻好少油嘅時候咧，你就掃下一啲磚。咁你又唔想油顏色，但係你又想冚少少色嘅咧，咁就掃一掃。咁我一路咁樣油包埋去嗰度。咁啊，當然側邊嗰啲油唔到啦嚇。咁啊一路咁樣掃嚟。咁而家最深色嘅佔比重咧，就可能係應該都我油嘅可能係1/20度嘅。最多就係原色嗰個啦。咁樣大家見到啦，原色嗰個係最多嘅。OK， 咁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因為我主要都係想冚咗呢啲水漬佢嘅。咁唯獨是呢啲 ponting 嗰啲就冇辦法啦。咁但係at least嗰塊磚本身咧就已經冚咗啦。咁其實大致上都 OK 噶啦，都見得下人噶啦。OK， 咁其實就買一桶油就搞掂啦。最緊要係買外牆專貨外牆嘅油。咁如果你有weatherproof 啊 weathershield 嗰啲嘅特性嘅，咁不妨都買啦，但係當然貴啲啦。咁其實我油咁多咧，大概係10 lit 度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大概係1.5 lit 度咯。咁佢就我買一罐咧就係2.5 lit 嘅，咁佢就由25個 square meter。咁我都有計過嘅，但係我就冇買咁多啦，因為始終我唔係成埲牆油啦。咁同埋我係會溝啦，咁所以其實你買1 lit 或者2 lit 嘅都夠噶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嗰個水龍頭咧就係新加噶啦，咁講過俾大家聽啦。咁我而家會點做咧？即係等啲油乾咗之後咧，我會揾塊木板喺度遮住咯。咁就 at least 即係開水嘅時候咧，咁我都加咗個1開2噶，咁佢再突出嚟啲。咁啊at least佢唔會再滲再揈啲水過去咯。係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都好簡單啊，一路咁樣油啦。咁啊油嗰陣時小心啲咯，油咗4邊先啦，咁樣掃，我都掃過俾大家睇噶啦。咁就 at least 你唔會油到個 ponting 啦。OK， 咁就基本上油完噶啦，咁就都可以收工噶啦。咁咁啱今日就陰天啊，咁啊前幾日2、3日咧就哇曬到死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咁啊，俾個 like 啦、點讚同埋分享啦，多謝大家。